咁咧，今日我會講多少少咧，就係呢個叫 Bodo Shaver 嘅一個歐洲嘅投資嘅大師嘅一個佢好重要嘅巨著裏邊咧，其實講3樣好重要嘅嘢嘅。咁佢第一講咧就係話，其實財富自由咧，其實係好多人都可以達到嘅，而唔係一個運氣或者命運使到你係有錢定係冇錢。佢覺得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可以達到一個財務嘅自由，而呢一樣嘢咧係需要有一個設計同埋有一個計劃咧去做得到咁樣嘅。咁佢講咗有幾個壁壘啦，即係佢有覺得幾個困難咧係好難先至去突破得到。第一咧就係大部分人咧都會睇自己嗰個弱項咧係希望去改善咁樣。咁譬如有啲人會覺得我錢好少，我好難去投資。有啲人會覺得我冇嗰個投資嘅本金。有啲人會覺得我同財富咧都係無緣㗎啦，或者我係一個比較風險管理比較強嘅人，我又唔想去有蝕錢咁樣嘅情況咁樣。咁大部分人咧都係希望去改善自己嘅短板啊，即係嗰個缺點。但係其實佢講咧，其實我哋應該調翻轉，我哋應該發揮自己嘅核心嘅優勢。咁你要諗下自己喺財富裏邊有啲乜嘢核心嘅優勢啦。咁跟住去盡量去發揮咁。咁另一個咧就係話自我條件咧，成日都會限制住自己，即係諗住自己咧，我唔識乜嘢，我唔識乜嘢，我唔識乜嘢，所以我唔去做。咁 Bodo Shaver 就講，其實你應該諗係自己識啲乜嘢，你唔識嗰啲嘢咧，就去用一啲槓桿。槓桿嘅意思即係靠其他人啦，靠其他嘅錢啦，或者靠其他嘅方法咧去做咁樣。咁要突破自己嘅弱點咧，其中一個槓桿好好用嘅咧，就係要叫我哋個團隊嘅槓桿啦，或者叫 other people's time。咁就係用其他人去改變自己嗰個弱項啦。咁譬如我好擅長講嘢嘅，好擅長寫嘢，但我對數字咧好唔擅長嘅。咁其實咧就如果有一個團隊去一齊去做，譬如我揾一啲數字好強嘅人去幫我手，我就專注去做好我寫嘢嗰方面、創作嗰方面。咁呢個團隊咧就係可以建立到你自己嗰個優勢咁樣啦。咁而家咧其實有好多嘅方法咧都係可以做到槓桿嘅。咁以往譬如你好叻做一樣嘢嘅時候咧，你能夠做嘅咧就係一個做多一份工啦，打多一份工啦。你會諗其實咧都係用時間去賺錢嘅。譬如做醫生都係嘅，即係你係用時間去換一啲錢啦。你想賺多啲錢，你咪做多一個手術啦，睇多一個病人啦，咁樣去做咯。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以往嘅 freelancer 咁嘅諗法咁樣啦。咁而家其實咧就係可以用團隊去賺錢呢一個咁嘅概念啦。咁其中一個而家新興或者好多人都想做，好多年輕人都想做咧，就係用呢個自媒體啊，即係用譬如小紅書啦、YouTube 啊、IG 啊呢啲咁樣咧，去將自己個優勢咧去擴大自己嘅影響力，擴大自己能夠賺錢嘅方向咁樣啦。咁借助團隊咧，譬如舉個例子咧，譬如自己可能係文字方面好叻嘅，或者有一啲獨特嘅優勢。譬如我同阿標都講啊，佢關於老人院揾老人院呢方面咧係一個獨特嘅優勢嚟嘅。咁阿標喺呢方面咧就係特別強嘅。咁但係佢可能咧就話：喂，我又唔識去做一個媒體喎，我唔識做主持喎，我唔識銷售喎，我唔識營運呢一樣嘢喎。咁點樣去做咧？其實佢就應該去諗咧，可能用一啲平台或者用一啲其他人嘅幫手咧，去將呢個優勢咧發揮。咁如果呢一樣嘢咧，其實都可以去幫助到佢賺到錢嘅咁樣。咁但係當然佢嘅目標可能唔係呢一樣啦。即係如果咁樣去做咧，其實都可以做得到咁樣嘅。咁第二個問題咧，即係大部分人遇到嘅問題咧，就係個目標咧定得太細。頭先講過啦，即係50%究竟係好難啦，定係好容易咧？咁
如果5年嚟講咧，50%我覺得係好容易嘅，係啦。如果1-2年咧，就會覺得係太過難啦咁樣。咁我通常我都會 quote 啦，即係如果你個目標係每年個財富增長係10至12% 咧，其實係一個合理可行做得到嘅嘢。而如果你想攞一個，譬如你頭先講呢個資金再回報咧，呢一個咁嘅諗法咧，我會覺得咧一個5至7% 嘅回報咧係一個合理嘅回報。如果低過5至7% 咧，咁可能就要再學多啲、諗多啲去點樣做到5至7% 啦。咁10至12% 都係要即係努力之下先至做得到嘅一個回報咁樣咯。咁但係10至12% 嚟講，可能都係一個小目標嚟嘅。即係如果你從Bodo Schäfer 講咧，如果你做到一個大部分人做到嘅嘢咧，都係一個小目標。你係應該諗一啲再大啲嘅，即係更加難嘅嘢咁樣咯。咁嗱，咩叫合理嘅目標咧？佢話你沉迷住一個合理嘅目標咧，你咧就會用舊嘅方法，你只會更加努力，用多啲時間去做。咁遇到挫折咧，好容易會停咗落去。同埋咧，因為有好多突發事件嘅，即係5年其實一個好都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嘅時間啦。其實中間咧係會發生好多事嘅，咁亦都會令到你唔能夠達到你原先預計嘅目標。佢咧會建議係一個難好多嘅目標，係啦，即係佢會建議要諗一個10倍嘅目標，即係同你原本預計嘅10倍嘅目標。如果你可能原本係識50% 嘅，佢可能係目標係5倍咁樣咯，即係成長5倍。咁你咧就會諗舊嘅模式咧一定唔得㗎啦，即係我用翻原有嘅模式咧一定達唔到呢一個咁嘅情況。咁點樣去達成到咁樣啦？咁我用翻我自己嚟舉例啦嚇，咁唔使 call 其他人嘅 example。譬如我會覺得我而家擅長嘅嘢係可能關於醫學嘅知識咁樣嘅。咁如果我用一個傳統嘅模式咧，我就會去諗我開一間診所啦，睇多啲病人啦，吸引多啲病人啦。咁跟住每睇一個病人可能賺幾百蚊咁樣啦，或者100-200蚊咁樣嘅啫，唔係好好賺嘅。咁點樣可以去達成我嘅財務目標咧？咁或者係一個倍數式嘅增長咧？咁其實咧，我而家去諗咧，其實媒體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方向啦。即係譬如我而家諗緊會做一個 channel 啦、YouTube 啦或者 IG 嘅 channel 啦，去將呢啲 knowledge 咧去俾其他人知道啦。同埋我可能都會做一啲定期收費嘅計劃，咁令到希望可以吸引到啲人咧係俾錢去聽我講嘢或者嚟睇我咁樣嘅。咁呢一個咁嘅目標咧，呢個咁嘅諗法咧，如果我冇一個咁好難嘅目標咧，我係唔會開始去諗呢一樣嘢嘅。所以咧，先定咗個目標，其實你個腦咧就會開始諗一啲新嘅方法去突破咗現有嘅自己嗰個舊嘅方法咁樣啦。譬如嘉怡咁樣，佢定咗一個好難嘅目標，佢就會諗定期咧點都係去唔到嗰一個目標啦，咁就要開始諗，咁我唔好做定期啦，咁我可以做啲乜嘢嘢咧？咁自己開始去思考、去學習咧，先至會再有進步咁樣啦。譬如我琴日都係夜晚嘅時候都開始睇一啲財經嘅嘢啦，咁都係我開始都會知道自己喺財經上其實都有好多唔識嘅嘢嘅，咁就開始去諗我值唔值得投資去上一啲課程，再去盡心去學一啲新嘅嘢咧。咁所以佢有一個叫10倍嘅思維啦。10倍嘅思維其實都係另一本書啦，叫 Think and Grow Rich， 一本好出名嘅書。呢本應該係我上 Gemini 問咧，即係10本全世界最多人識或者睇過嘅書，其實其中一本就係 Think and Grow Rich 咯。咁就係講你要有一個新嘅模式嘅重組，即係諗嘅新嘅方法，同埋開始要諗多元嘅收入，即係唔好諗單一嘅收入嘅方向啦。咁另外咧，有好多嘢你唔好去做，集中做應該要做嘅嘢。其他嘅有好多浪費時間，譬如碌手機啊、睇膠劇啊呢啲咁樣咧，
嘅嘢咧，就過濾咗嗰啲時間咧，其實你就可以達到人生呢個 Think and Grow Rich 嘅目標啦，咁樣。咁呢個目標其實都係要太難咧，你會覺得妙想天開嘅，即係天方夜譚，冇可能達到嘅。太容易咧，你又會覺得係一個舒適圈裏邊，你唔會突破到自己。所以要定一個咧，又會驚好難達成，又會達成到而係好興奮嘅目標。咁呢一個目標咧，因人而異嘅，所以大家其實翻去真係要即係攝高枕頭咧，去諗一諗你嘅財富嘅目標係啲乜嘢嘢咁樣咯。咁第三個即係陷阱咧，都係我哋第一堂都成日講噶啦，就係用時間嚟換錢呢一個咁嘅思維啦。對於高學歷或者高收入嘅人士咧，呢一個思維咧係好難突破到嘅，即係因為你每一個時間嘅成本係多啲啊嘛，咁所以你會諗成日都係佢舉例啦，即係醫生啊、律師啊呢一類嘅專業人士咧，成日都會諗自己一個人去做好一件事。其實我識好多醫生啦，大部分醫生都會覺得我做嘢咧係做得好好，咁咧我做呢樣嘢好好，所以我覺得咧我做樣樣嘢都好好，跟住所有嘢咧都會盡量自己去做嘅，係啦。即係我識個醫生去廁所塞咗都會自己去換個廁所嘅沖水系統噶嘛，成個跟住搞咗一大輪，用咗幾個鐘嘅啫，佢又好開心，因為換到啦。跟住我都唔使俾錢人哋換啦咁樣。咁其實咧佢冇諗，其實佢嗰4個鐘，其實你俾錢人哋換，同你自己4個鐘去做個手術或者陪下屋企人，其實嗰個時間成本咧，其實都係相差好遠咁樣嘅。咁要突破呢個障礙咧，其實咧自己揾個答案出嚟咧，個成本係好高嘅。即係你成日都係用自己嘅方法一個人去做咧，嗰個錯誤嘅成本係好高嘅。咁所以巴菲特有講啦，人生係需要有榜樣同埋有教練嘅。咁所以佢會建議咧，我哋就會揾一個財富嘅教練，即係你要揾一個人，佢係行過你呢一條路嘅。曾經行過你一條路，或者佢嘅資產咧係你嘅10倍或者100倍嘅，咁你去揾嗰啲人，跟住去希望佢去點醒你，點翻一條正確嘅路俾你去行咁樣咯。咁起碼知道有人行過呢條路，你會有信心，其實係行得到嘅，唔係行唔到嘅。咁亦都有好多有錢嘅人啦，有錢過我哋嘅人啦。其實都好願意幫助，但係你要真心咯，即係你要真心好想佢去幫，而又你願意去付出嗰個努力，即係其實唔容易嘅呢條路。咁但係你如果俾人哋知道你係好想而有付出嗰個努力嘅話咧，好多人都係願意去幫助呢啲尋求幫助嘅人嘅。揾咧？喺邊度揾？其實身邊係有嘅，我相信。唔係淨係我嘅。教會都有好多，淨係教會都有好多，其他亦都有嘅咁樣啦，係啦。係啊，大家可以 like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咁樣係。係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 channel 咁樣係。有嘅，應該有嘅。翻去諗下先，你身邊咧，其實你嗰個 network 咧，每個人嘅 network 都應該裏邊應該有啲人係可以去幫到嘅咁樣啦。你真心去揾，應該會揾到嘅。咁其實教練咧未必係教你條路點樣行啊，其實話俾你聽呢條路行唔通，其實嗰個先係最值錢啊！即係你用咗好多時間，好似我哋行山咁樣，你去到一個分岔路，如果有人行過嗰條路，話俾你聽呢條路唔好行啊，好難行啊，行唔通啊，你唔好死行啊咁樣。咁跟住你行翻一條啱嘅路，其實你已經慳咗好多你嘅時間，即係人生嘅時間係最公平噶嘛。你人生嘅時間有限，你行一條錯路，可能用咗10年嘅時間先至發覺呢條路唔通嘅，咁跟住再行翻呢條路，其實嗰度已經嘥咗好多時間。時間係財富增值嘅朋友嚟嘅，所以你越早開始投資，越容易去達成你嘅財富目標啦。咁所以咧，上次都有講啦，即係我哋要即刻開始行動啦。你諗到嘅嘢就要開始做，咁先至會容易達得到啦。咁所以佢講咗3樣嘢，第一就係唔好淨係補自己嗰個短板啦。
揾自己嗰個核心嘅優勢。第二咧，定一個大嘅目標。第三，去揾一啲行過呢條路嘅人啦。咁我頭先都有講槓桿啦，槓桿其實有3個槓桿，其實大家都可以諗嘅。第一係一個團隊嘅槓桿啦，即係公司嘅槓桿。你一個團隊咧，其實你能夠做嘅嘢係多過你一個人可以做嘅好多。咁你要揾啲即係個目標一樣啊，跟住你大家最好有唔同嘅 skill set 嘅人咧，咁就係最好啦咁樣啦。咁而家新嘅方法咧，其實 AI 咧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即係如果你能夠識用 AI 咧，其實你嗰個團隊係會強好多嘅。因為而家講緊一個人可以變成10個人嘅工作咁樣，係啦。用咗 AI 之後咁樣係啦。最近有個 study 係講裝咗個 AI 之後咧，89% 嘅人係會做啲乜嘢咧？就係話我成功裝咗個 AI 啦，係啦，跟住就 that's it 就完㗎啦。另外嗰11% 嘅人咧，就真係開始去應用 AI 喺自己個工作上邊。咁呢11% 嘅人咧，佢嘅工作效率係提升到189% 嘅。呢個係 Stanford 最新嘅 study。咁所以對於啲想即係我其實覺得咧 AI 係無可避免嘅未來呢5至10年裏邊。所以其實應該大家係去學習點樣應用個 AI 咯。咁都係一個團隊嘅模式嚟嘅。咁第二就係資金嘅效應啦。當你越多嘅錢，你識咗同一樣嘢，你能夠 manage 越多嘅錢咧，佢嗰個財富嗰個效果就會越大咁樣啦。第三咧就係媒體啦，即係而家互聯網嗰個放大嘅力量，大家都應該感受得到啦。即係以前你識一樣嘢，你只能夠話俾100個人聽，而家你識一樣嘢可以話俾100萬人聽嘅，係啦，或者更加多咁樣啦，係啦。好，跟住咧最後總結下啦。咁喺投資裏邊咧，其實有好多種類嘅資產嘅類別可以去考慮嘅。咁有唔同嘅風險水平啦，亦都有流動性嘅問題係唔同啦。咁譬如舉例啦，定期存款係第一類啦，即係現金或者等同物咧，即係 cash and equivalent。咁咧呢個係最低風險嘅，目標係資本保值嘅，極高流動性嘅，你可以隨時攞出嚟嘅，你唔要個息咧，你可以即刻攞出嚟嘅。咁但係咧回報係最低嘅，呢個係第一項啦。第二係債券啦，呢啲係常見嘅一啲投資種類啦。債券啦，即係公司你借錢俾一間公司，嗰間公司俾翻個利息你。咁呢個都係屬於你要揀一啲高級別嘅債券咧，個風險都相對係低嘅。但係如果你買好高息啊、好貪高息啊，跟住買啲恒大啊呢啲咁樣咧，咁個風險就極高啦咁樣啦。第三係房地產啦。房地產大家都好熟啦，喺香港其實炒樓啊，內地買樓宇啊，咁其實相對個風險咧，佢個風險係喺個槓桿嗰部分，即係如果你係現金買一個樓咧，個風險係相當低嘅。但係因為好多人買樓咧都係借錢買樓噶嘛，你只係俾3成首期啊、2成首期啊咁樣，咁其實你個槓桿係5倍咯。如果2成嘅話，如果借1成，你個槓桿係10倍。咁所以如果5成嘅咧，個槓桿係2倍，咁所以嗰個分別咧就係個風險喺一個槓桿上邊為主啦。股票啦，股票有啲人會認為係高風險嘅，流動性高嘅，咁但係對於識股票嘅人咧，其實覺得呢一樣其實係一個最好嘅投資嚟嘅。對於巴菲特嚟講咧，股票係佢認為咧係最佳嘅投資嘅工具啦。第5咧就係商品期貨或者一啲衍生品啦，即係炒油啊、炒金啊、炒白銀啊呢啲咁樣啦，都係可以去做嘅咁啦。最高風險應該係加密貨幣啦，即係 crypto 啦，即係 Bitcoin 啊 ，Bitcoin 大家都識啦，仲有無限咁多隻大家唔識嘅加密貨幣啦。咁呢啲係極高風險嘅。咁如果你話我將1% 擺喺個 Bitcoin 度，咁其實都係 OK 嘅，我覺得係啦。尤其是係10年前啦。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安全性嘅考慮啦。咁有幾樣嘢，我覺得係都要提醒大家一定。其實我感覺到咧，大家都係一個對風險管理非常之小心嘅一班學員啦，所以
都唔使講太多嘅。第一咧就係唔好槓桿啦，即係喺投資上邊咧唔好槓桿。槓桿即係借錢去投資啦。咁有啲人可能借錢抽新股啊，有啲人係覺得呢樣嘢我實賺嘅，咁跟住去借錢嚟去做。咁呢個世界咧係冇一樣嘢係實賺嘅。你做得多嗰樣高風險嘅投資咧，始終有一次你係會全軍覆沒嘅咁樣啦。咁所以永遠都唔好借錢去投資，係一個最安全嘅做法咁樣啦。第二，我覺得好值得去做嘅咧，就係長期學習投資相關嘅知識咁樣啦。咁而家係容易咗好多㗎。以前咧要學習投資係非常之困難嘅，你要睇好多書啊，研究你自己係咩學派啊，邊一樣嘢適合自己啊咁。而家咧網上多咗好多資源去俾你學習，當然有啲都係要錢嘅，唔使錢嗰啲咧就大家要小心啲啦。多數都係 sell 你一啲嘢咁樣嘅。咁呢啲我覺得其實都係投資嘅一種啦，即係投資喺自己身上咧係最值得花錢嘅嘢啦。咁同埋而家睇好多書都有 AI 幫助之下，都係快咗好多嘅，可以即係你可以同一時間一日睇幾本書係冇問題嘅。咁第三就係分散投資啦，你將所有嘢擺晒喺同一個籃，嗰個風險係相當高嘅。咁頭先嗰啲資產嘅類別，如果你能夠分散到啦，或者喺股票裏邊你都有分散投資咧，你個風險又會相對低咗好多咁樣啦。咁呢個係即係喺 statistics 裏邊或者喺學術上已經證實咗分散投資係可以降低風險嘅。咁當然分散嘅嘢你唔好話我分散咗，我買咗騰訊，又買咗阿里巴巴，又買咗美團咁樣咧，咁就唔係叫分散，因為三樣都係同一類別嘅。分散投資係要唔同類別嘅資產咧，即係股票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譬如金融股。科技股咁你要分散咁樣啦。咁第四樣咧就係心態上啦，要有一個長期資金同埋長期視覺去睇一件事啦。我第一堂都同大家講啦，即係大家條命咧仲有好長嘅，應該講緊幾十年嘅。咁所以喺幾十年裏邊咧，我哋應該有個長期嘅視覺啦。我哋去諗嗰件事咧，就係慢慢去做，只要慢咧有一個講法咧叫慢就係快啊！你慢慢去做一件事，每年有12%， 30年之後、40年之後，其實嗰個增長係好大嘅。但係你貪心去做一個今年想食50%，其實個風險就係總有一年咧，你可能會跌翻50%，咁反而就會慢咗啦。最後啦，就係呢個離岸戶口啦。離岸戶口係可以考慮嘅一件事啦。即係因為香港而家係 peg 去美元啊嘛，咁會唔會有朝一日唔同美元脫歐咧？咁樣咁呢個風險相對係低嘅，但係做咗離岸戶口就係 protect against 呢一個風險啦，即係你唔會擔心或者你將部分，因為你都離岸戶口一樣可以投資嘅，係完全冇分別嘅，即係你可以照買美股、照買港股係冇分別，只不過佢對嗰樣嘢係一個美金或者新加坡紙或者係英鎊咁樣嘅啫。咁對於你嚟講，只係多咗一個要去做嘅煩少少嘅嘢，但係其實嗰個相對樣嘢咧，都係容易去實踐到嘅。咁係啦，另一個就係慢就係快啦，要有一個知足嘅諗法啦。合理嘅目標咧係8至12%，其實做得到已經好優秀㗎啦。每年世界級嘅巴菲特咧都係20% 啫，但係佢20% 咗60年，所以佢而家係一個好有錢嘅人啦。95歲啦，巴菲特係啦。咁如果有人話俾你聽，佢年年都可以幫你賺超過25%咧，咁係一個極危險嘅地方啦，多數都係呃你㗎啦，係啦。咁所以好大機會係會永久損失你嘅本金咁樣嘅，係啦。咁另外就係你要先覺得自己能夠達得到嗰個目標，咁你先至去諗做啲乜嘢嘢咯。嗰啲係你自己個 identity 咧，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咁最後啦，總結一下啦。咁第一先係同返第一堂講嘅啦，先改變自己嘅心態先。咁跟住咧，你嘅行為咧就會去有改變啦。咁第二咧就係你要有一個3至6個月嘅
資金去保護自己啦，有咁嘅現金流啦。咁，其餘嘅錢你去投資咧就會安心好多啦。第三咧就係要有行動啦，即係你諗咗嘅嘢你唔去做咧，其實就係冇用嘅。咁譬如第一堂講嘅，將一啲錢擺入一個戶口，黑洞嘅戶口，去先儲咗錢先，跟住去開始慢慢投資啦。咁要有紀律啦，喺投資裏邊都係要。咁生命能量啦，或者時間上點樣用係最好咧？我覺得咧，第一就係投資喺自己身上啦，即係你對呢個世界認識多啲，對人性認識多啲，咁係最有用嘅。第二就係你身體唔好咧，其實你嘅幾有錢都係冇用嘅，咁所以都係要鍛鍊好自己身體，即係保持健康啦。第三咧就係見賢思齊啦，即係揾一啲你想學習嘅人去跟佢學啦。你可以親自去揾佢啦，或者睇佢哋嘅書籍啊，寫嘅嘢啦。咁另一樣我都覺得非常之值得做嘅就係自我嘅反省同埋去幫助其他人啦咁樣。咁呢個係我少少嘅總結啦。咁跟住就交俾阿牧師。好。咁啊，去到最後一堂咧，就都諗下，咁即係講財務管理咧，就好容易明係咪？咁我就諗下去到第三堂喺信仰裏邊講錢係乜嘢咧？咁其實我同阿石咧都不約而同咧，覺得都要掂一個話題，就係即係奉獻嘅問題。咁因為奉獻咧好多時咧都會係我哋覺得呢樣好難啦，或者係特別喺今日嘅財務管理嘅裏邊可以講咩咧？咁咧我就想試下問下大家嘅，我就寫幾隻字啦。嗱，除咗我冇錢奉獻，或者我啲錢唔夠奉獻，大家喺奉獻嘅事上面咧，有冇遇過啲乜嘢嘅難題，或者聽過人咧有啲嘅難題，或者係唔係好明白嘅，有冇啲啊？即係除咗我冇錢或者做唔到之外，有冇遇過？譬如話聽過就係試下上帝，有冇聽過呢個説法啊？即係有段經文咧，馬拉基書，即係話你試下上帝啦，佢會將更加多嘅俾你嘅，咁就好似有少少投資嘅感覺嘅。咁大家有冇試過就係我今次試下啦咁？咦？但係我跟住冇更多嘅嘢喎，咁會唔會呢個係曾經困難過咧？又或者咧有冇一個諗法咧，就係遵守啊，即係好似咧冇做咧係唔標準嘅基督徒上唔到天堂啊，或者係做得唔好啊，即係會唔會覺得係一個誡命咧？咁第三就係糧食啊，有冇聽過一個説法就係話，即係我哋嘅奉獻要俾翻自己嘅母會嘅，咁有其他嘅咧就先俾其他堂會啦咁樣。即係我唔知呢啲會唔會都係你哋以前或者依家有陣時聽到咧奉獻裏邊咧一嘅掙扎或者一思考啦。搶錢呢個字我寫係咩意思咧？就係有冇聽過個説法就係咧，其實嗰啲錢係上帝嘅，你唔俾翻佢咧就係乜嘢啊？你就搶咗上帝嘅錢啊！即係有冇啲咁樣聽過呢個説法啊？咁我係當然見過啲説法啦，因為即係喺教牧咧喺唔同嘅堂會咧都見過啲人咁樣分享。我諗我今日同阿石傾嘅時候咧，就未必進入呢啲位嘅，未必進入呢啲位。咁去諗一樣嘢嘅就係，我諗我哋都係想建立一種對奉獻嘅態度。其實乜嘢係奉獻咧？即係如果係講投資或者講管理咧，奉獻似乎唔係一個好好嘅方向嚟㗎嘛？好似係咁樣諗。咁我哋基督徒點解會奉獻？甚至我哋會話11奉獻咧？咁我想講一個故事俾大家聽下啦。係啦，咁呢張相咧係本書嚟嘅，咁我中意係佢嗰個 design 同埋個 wording 啫。就係我講一個人物叫做亞伯蘭，或者將來叫亞伯拉罕啦。咁呢本書咧嗰個名好啊，即係信心之父，即係佢係一個好標準嘅基督徒，但係其實佢係乜嘢咧？都係一個成長嘅歷程。佢嘅名由亞伯蘭轉做亞伯拉罕咧，呢個係一個成長嘅歷程。今日咧，我哋每個人都係成長緊嘅。即係我今日做唔到，唔代表將來我做唔到。最重要係我行緊呢條路，學緊啦。咁所以咧，我就試下好快咧，將佢一個生命裏邊嘅一個小片段咧，同大家分享。佢有個侄仔咧，咁啊羅德。
咁咧佢咧就喺一個嘅戰爭嘅裏邊咧，就俾人拐咗去嘅。咁啊有一個戰爭咧係出名嘅，即係喺啲考古嘅裏邊咧，就係都有呢個咁樣嘅形容詞，就係四王同埋五王，即係四個皇帝同埋五個皇帝之間嘅打仗。咁咧就咁樣由上面打到去下邊啦。咁喺呢個圓圈呢個位咧，就羅德咧，因為佢係身處喺一個地方叫做所多瑪呢個地方。咁所多瑪咧就俾人打緊，咁啊順便擄走埋嗰啲人。咁所以羅德咧就喺呢個四王同埋五王嘅戰爭裏邊咧，做咗個犧牲品，俾人攞走咗。咁攞走之後咧，因為亞伯蘭都係好錫佢嘅，佢之前嘅經文咧都表達咗好錫佢啦。咁所以咧，亞伯蘭咧就知道咗之後咧，就率領咗佢嘅家人同埋壯丁300幾人。嗱，我第一堂講亞伯拉係有錢人嚟嘅，係啦，即係我哋基督徒都可以係有錢，亦都係上帝會祝福嘅。咁佢係一個有錢人啦，咁所以佢即係派咗好多人，咁啊由呢一個圓圈開始知道啦，跟住就呢度追到上去但呢個地方，就終於救翻佢，甚至咧再行前啲大馬色呢個位咧，再去搶翻嗰啲嘅財物。啊咁呢個資料來源啦下用。咁啊呢個故事裏邊咧，就跟住點咧？就係當亞伯蘭翻嚟啦，路經一個地方。咁個地方咧就有2個皇帝咧，就嚟揾佢喎。一個咧就叫撒冷王，撒冷咧就即係耶路撒冷，即係話咧喺我哋而家話耶穌釘十字架嗰個地方。咁啊當時咧就叫撒冷咁啊，撒冷王啦。咁一個咧就係所多瑪王，2個皇帝出嚟。咁其實出嚟做乜嘢咧？咁樣樣咁啊見到咧一個皇帝撒冷王咧就叫做麥基洗德。咁佢咧就係一個祭司，又係一個皇帝嚟嘅，所以咧佢過到嚟嘅時候咧，就去宣告咗咧，即係亞伯蘭呢一個戰爭咧係神咧所喜悅，同埋咧係祝福佢咁啦。咁所以佢呢度咧就帶住餅同酒出嚟迎接佢。咁啊講咗句説話就係願天地嘅主至高嘅神咧賜福與亞伯蘭。至高嘅神把敵人交到你手中，是應當稱頌的。就喺呢度咧出現咗聖經第一次所謂11奉獻啦。第一次嘅11奉獻就係由呢一度開始嘅。咁可能大家會諗嘅，大家都可以諗下點解亞伯蘭要俾佢打完仗之後攞咗嗰啲錢？其實佢可以立咗佢啊。點解佢要俾1/10呢個麥基洗德咧？估下啫，即係你而家揾錢係咪啊？揾到啲錢啦，咁你都會俾1/10人喎。你要問點解俾佢噶嘛？咁亞伯蘭打完仗係嘛，攞翻啲財物，佢就將佢攞到嘅財物1/10路過呢度，撒冷王咧就宣告咗佢一個祝福啦。咁佢就俾咗1/10喎，係咪一個服務嚟嘅咧？即係牧師將來有冇啲服務？小費係咯。你哋需唔需要呢啲服務啊？我都係咪咁樣咧？即係你哋開即係新居入伙，請個牧師嚟喺4個角度祝個福咁樣，跟住收翻少少費用咁，係咪呢啲咁樣諗法咧？咁樣又或者會唔會係一個國家啦？會唔會係一個進貢啦？即係有少少政治咧咁嗱。過去好多人去咁樣諗，睇埋後邊咧就可以知多少少。第二個所多瑪呢個王咧，就係一個唔好嘅國家嚟嘅。我哋知道之後嘅經文咧，所多瑪咧係即係上帝係擊殺咗呢個地方，係好多好差嘅事情喺裏面發生。咁所以咧，你見到佢點樣對待呢個所多瑪咧？就係話我已經向天地嘅主至高嘅神咧起誓，凡你嘅東西就是一根線一根鞋帶我都唔攞，免得你話我係使亞伯蘭富足。即係似乎佢想割席啊！佢翻嚟打完仗有錢啦。佢對咗2個皇帝，一個皇帝佢就俾咗1/10佢，一個皇帝就係乜嘢咧？我同佢割席，我1蚊都唔想要你啊！我全部俾翻晒你，即係佢唔想擁有佢任何1蚊，因為佢攞嘅財物都係人哋搶所多瑪噶嘛。嗱，喺呢個故事裏邊咧，我哋睇咗一樣嘢就係亞伯蘭咧，佢心裏邊咧有盤數嘅，就係佢得到嘅財物咧，佢係歸屬於邊啲人？如果佢係覺得呢個所多瑪唔係佢認同嘅咧，佢係甚至唔想被牽連，
佢嘅擁有嘅嘢唔想歸佢，即係唔想話你令到我發達嘅，即係佢唔想咁，所以就將啲全部錢咧俾翻晒所多瑪。另一方面咧就係將嗰啲錢咧就1/10咧俾咗撒冷王。我哋會去諗呢樣嘢就係咧，似乎亞伯拉罕佢做咗個決定，就係佢擁有嘅錢咧，其實係歸屬於邊個？咁我哋睇到咧喺之前嗰個經文裏邊咧，頭先我問咗個問題啦，係咪一個服務嚟嘅咧？即係祝福完之後有錢咧？如果喺成本聖經裏邊咧，麥基洗德咧原來係一個上帝嘅祭司嚟嘅，喺當時嘅經文咧就冇睇到嘅。但係喺之後嘅詩篇啦，同埋希伯來書咧睇到咧，佢係一個上帝嘅祭司，佢個名咧係意思就係公義嘅意思。所以咧，亞伯蘭似乎咧佢見到撒冷王咧，佢就覺得就好似上帝咧話俾佢聽，佢所打成嘅仗、擁有嘅錢咧，其實就係上帝嘅能力幫助佢。所以佢係由從一個咁嘅角度咧，去將呢個錢咧回應。當然錢係俾咗個撒冷王嘅，但係佢嘅心咧應該係知道我擁有嘅嘢咧，其實係上帝俾我嘅。嗰個祭司只不過係一個對象，佢呈獻。所以從翻嚟呢度咧就係話，即係今日我哋講奉獻咧，其實都係一個唔容易講嘅，因為講錢啊嘛。甚至咧有冇聽過就係話我退休咁點計嘅咧？咁又或者我冇錢賺點計嘅咧？我哋好多時都會將嗰個計算啊擺咗喺一個我哋點樣做呢件事。但係奉獻本身咧，呢個11奉獻喺聖經第一次出現咧，其實係嚟自咩咧？就係嗰個人發現佢擁有嘅嘢咧係上帝俾佢嘅，係上帝俾能力佢，讓佢打勝仗同埋擁有啲錢。嗱咁啊翻嚟可以俾我哋一個少少概念上面，我都會俾一個鼓勵大家。當今日都鼓勵大家去奉獻，甚至11奉獻嘅時候咧，唔係因為頭先嗰幾個你好似一個投資，試下上帝先我擺一個11奉獻，我希望下一次咧有12奉獻嘅數目咧俾翻我啦咁，即係唔係一個投資，唔係一個話沙倫堂有冇錢啊，唔係呢個現實計算，而係你覺得你今日擁有嘅嘢咧係咪上帝俾你嘅？如果你覺得經歷咗咧，其實你會覺得好自然，人咧就會將一啲嘢呈獻翻。就好似咧，如果我小朋友嚟翻屋企，咁我個仔咧，如果錫我個 moment 啦即係唔錫我個 moment 唔計啦，即係錫我個 moment 咧，就自然會對我好窩心嘅。即係譬如我有啲唔舒服啊嘛，我琴晚就喺個房度同佢瞓覺，我瞓喺地下。咁我瞓之前咧，佢就幫我鋪晒啲地氈啊，攞翻被啊，即係等我好鋪啲好瞓啲。咁我冇叫嘅。咁呢個係一個自然嘅舉動。咁我想表達嘅就係咩咧？奉獻咧係我哋基督徒一個自然對上帝嘅一個回應嚟嘅。咁所以我都鼓勵大家今日你無論係你嘅理財好唔好啦，或者你嘅收入點啦，我都鼓勵就係你諗一諗，今日你擁有嘅嘢係咪上帝？你覺得係咪上帝俾你？你試下去回應翻上帝嘅時候咧，你再思考奉獻。先至再諗頭先嗰啲好多唔同嘅處境，嗰啲我哋今日咧就唔想講呢啲啦，係啦。咁希望呢個課程裏邊最尾咧都 hit 一 hit 呢個話題，咁希望大家可以有咗回應啦。